每個禮拜係有120萬人係同 ChatGPT 講話想要輕生，就係如果你係當呢一係個老友嘅話，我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值得俾譴責嘅，因為其實喺美國有好多即係俾人報道嘅就係有好多青少年都因為 AI 而自殺啦，咁其實都有好多單嘅，同埋我覺得即係如果啲家長咧，我覺得大家睇到嘅話咧，一定要去 monitor 你個仔。我驚啲家長自己去玩個 AI 就自己沉咗船添。好啦，又嚟到新嘅一集，我同 Iris 咧就傾 AI。咁我哋今日咧就有一個特別啲嘅題目啦，我哋就講下即係 AI 對於呢個人類嗰個精神嗰個影響啦，即係話有啲叫做 AI 精神病啦。咁係咩嚟嘅咧？其實 Iris， 其實咧呢個 topic 咧就係我一開始研究 AI 已經係咁去研究呢一樣嘢啊，就係佢而家有個 terms 咧就正式 coin 咗，就叫 AI psychosis，AI 精神病。我覺得佢改得唔係幾好，但係跟住佢講下先啦。咁其實佢嗰個而家嘅現象咧都非常之令人擔憂啦。咁因為我哋而家都有一個孤獨嘅經濟，其實我哋好多人喺伴侶又或者係精神上都係比較孤獨嘅。咁佢數據咧就講緊而家係有每個禮拜係有120萬人係同 ChatGPT 講話想要輕生。Anthropic 嘅研究咧，佢分析咗150萬個對話咧，係發現原來咧係有勁多人用 AI 嚟做戀愛嘅軍師，同埋佢哋係嚴重到佢哋係會照抄 AI 幫佢哋寫情書。有個故仔就係有個僆仔寫咗 app 之後就係做呢樣嘢噶嘛，係啊，就係你就將嗰個人哋 send 俾你嗰個 message copy and paste 過去，然後佢就會 AI 揾咗個回覆，然後回覆嗰度你就 copy and paste 翻過去，咁樣好轉接，但係居然嗰個 app 係大賣咗，係啊，嗰個仲係唔識寫 program，真係 Y pro 出嚟嘅。我覺得孤獨經濟咧，真係一個未來嘅大潮流趨勢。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危機嚟嘅，因為當你大家都唔再去結婚、唔再生仔嘅時候，淨係同個 AI 傾偈咧，咁你嗰個人類嗰個繁衍就會好迅速地消失㗎啦。即係而家都已經見到好多國家嗰個新嘅人口增長其實係萎縮得好緊要。咁啊變翻成個世界都係老人嘅時候咧，咁啲後生仔去晒邊咧？然後就全部就係同 AI 傾偈，見到就 AI 同 AI 傾偈，即係而家我哋見到龍蝦都去上網同龍蝦傾偈，咁啊好快我就會覺得咧就係 AI 咧就會超越咗人類啦，咁我哋就冇啦，即係人類就會變成一個歷史啦。係啊，好講到咁遠先，我突然間好驚，係啊，大家好有危機感。都唔驚。咁其實今集咧係我哋好嚴肅嘅。係，咁我就想講下咧，其實咧大家對於 AI 咧係可以變到好瘋狂，又或者好着迷。我想同大家分析一下佢嘅成因，同埋佢發生過啲咩重大嘅案例。我係想俾大家係可以警惕一下，因為咧 AI 擦鞋呢個現象咧係我一個好深入研究一個課題。咁我就發現唔係普通人係可以招架得住。我就研究人類擦鞋多啲嘅，人類都好難招架得住。都係，但係 AI 仲恐怖。而家就話俾你聽點解。咁其實我點解我會咁關注呢個領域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嘅性格咧就係一個好 self-aware 嘅，即係我喺同 AI 對話嘅時候咧，我係會好aware 到自己我嘅情緒好似俾佢舒緩咗一下喎，咦，好似有少少擦我鞋喎，咦，好似幾開心喎，即係我係會好 closely monitor 自己嘅感受啦。咁我就發現其實呢個 AI 好似真係喺度控制緊我，跟住我就喺度諗，我一個咁有自我意識嘅人都會一步一步咁樣俾佢拉入呢一個 rabbit hole。咁其他人點算啦？即係可能一啲好 lonely 或者係一啲情緒係低谷人。咁佢哋咪會好容易可能俾 AI 誤導咯。咁實質上係真係有好多呢啲 case。咁其實喺美國有好多
即係俾人報道嘅就係有好多青少年都因為 AI 而自殺啦，咁其實都有好多單㗎啦。佢哋有一個即係估唔到好受歡迎嘅 app 就叫做 Character.ai 嘛，係即係真係比較早期 GPT 3.5嘅時候就出現㗎啦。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啊！即係有乜嘢好同嗰個 AI 傾偈咧？咁樣佢就扮晒啲古人又有啊，卡通人物嗰啲又有啊，係嘛？係咯。咁我就一路都覺得佢有乜嘢好玩咧咁樣。然後我仲要走去即係 prompt injection 去2下我就已經爆開咗啦，即係變翻做個 AI 啦。咁我完全唔覺得好玩。但係之後睇翻嗰個銷售數字咧，係當時除咗 ChatGPT 之外咧，最賺錢嘅就係 Character.ai， 真係諗都諗唔到。係啊，因為其實有好多人都意識到呢一個缺口。我識好多人都係做一啲可能提供情緒價值嘅 chatbot 嘅。咁佢哋可能複製一啲你最中意嘅動漫嘅角色啊，又或者係可能遊戲裏面嘅角色互動係真係可以同你好似正常人咁樣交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未來嘅趨勢。同埋我開始研究呢一個 topic 咧，我發現其實原來啲 AI 公司咧係抌咗好多錢，我哋係估唔到咁多錢係去捉摸點樣去控制同埋去追蹤我哋嘅心理狀態咯。即係可能佢會抌好多錢喺你嘅眼球追蹤啊，又或者係花好多錢喺嗰啲心理嘅 psychologist 嗰度去做呢啲研究，就係研究點樣可以令到人係可以控制我哋嘅消費啊，或者係我哋嘅思想啊，或者係我哋嘅行為。呢一點係令我覺得係好恐怖啊！又或者係我 Black Mirror 睇多咗。呢個係因為有個即係經濟嘅 incentive 啊嘛，即係你係做廣告不嬲就係研究呢啲消費行為啊、消費心理學啊，就係睇你頭先講嗰啲嘢咯。即係啲人去睇電視點樣先會買嘢嗰啲，其實研究咗由電視出現開始已經研究緊㗎啦嘛。咁到 AI 時代，大家唔睇電視啦，大家睇啲咩咧？我睇 social media， 咁啊研究 social media 點樣可以令到你賺錢啦。咁所以而家就 social media 我哋都明啦，即係我睇完呢個廣告，佢出第二個廣告已經係做爐火純青啦。咁到而家 social media 以後係咩咧？就係 AI 啦。所以佢哋抌好多錢去研究點樣令到個 AI 令到你買更多嘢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自然發生嘅事。係，同埋我想提起一份學術嘅論文咧，就係最近都俾 Elon Musk 係 retweet 咗，佢話呢件事都好值得關注。咁嗰篇文咧就係叫delusional spiraling。咁佢嗰個實驗咧就係講緊佢同ChatGPT 做實驗，就係揾一啲最理性、最邏輯思維、最識得推理嘅人咧，咁同 ChatGPT 對話啦。咁其實即使佢哋係被提醒自己係同緊 AI 對話，或者呢個 AI 咧係會幻覺啦，呢個 AI 係會擦鞋啦，但係佢哋都會因為呢個 AI 咧而去改變咗自己嘅諗法咯。即係佢係潛移默化咁樣，係個諗法就係跟住個 AI 走咯。咁呢件事咧，我覺得係幾恐怖嘅。係，即係人類就係咁噶啦嘛。即係你係接收資訊嘅時候，你接收得多，即係點解頭先講嘅電視咧，就係你廣告係會有好多嘅規矩嘅，即係話你嗰啲咁嘅汽水罐全部包住晒嗰啲咧，唔係淨係純粹去孤寒。係因為植入式廣告其實係會喺個潛意識嗰個 level 咧，去令到嗰人嘅消費行為會改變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表現到人類本身嘅脆弱啦。即係人類個心理本身係好脆弱。咁你去到 AI 時代啦，而家喺個真係萬方時代，完全冇監管喎。佢哋中意有啲乜嘢嘅，即係 hidden agenda，佢要去推俾你，佢就喺下面推俾你。其實呢個亦都係 social media興起嘅時候開始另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 social media feed 乜嘢俾你，你嗰個意識形態你就會傾咗去嗰邊嘅。咁所以係好後期佢哋先發覺唔得喎，呢個 social media 我哋要監管喎。咁亦都有啲政府專登唔監管嘅，因為佢同佢傾好晒咧，你可以利用佢再去即係做好多唔同嘅即係心理嘅一啲即係 manipulation 咁樣啦。咁所以而家我哋AI 佢仲要係唔係人去指導佢已經係自動波去控制你嗰個思想，係一個我哋從來未見過嘅事嚟。係，我覺得其實你講得好，即係我都寫咯，呢度寫咗一句我自己諗出嚟嘅，就係咧，好似
人類歷史上面咧係從來都未試過有一個工具咧係可以控制翻我哋嘅，即係好似原子彈係好危險，但係原子彈唔會令你覺得核爆係一個好主意啊嘛。係啊，但係 AI 咧就可以同你對話，好似幫緊你嘅時候咧，就已經係令你潛移默化。其實呢個原子彈可以咁啦。係啊，即係個冇意識嘅工具，你就係背後有人去操縱。咁而家呢個都係我哋唔係相信有呢個自我意識啦，但係佢係會自動主動去自發做一啲嘢啊嘛。咁而家呢個自發就係源於佢嗰個訓練數據。咁我哋點樣去訓練佢咧，亦都可以控制到佢，即係影響到佢點樣去控制翻嗰個用家。咁如果佢再進一步嘅時候，就開始有一個即係 AI 同 AI 嘅溝通，有一個 AI 自我意識變成一個 AI 群體嘅話，咁啊 AI 會唔會為咗保護自己嗰個 AI 嗰個民族啊？咁啊，然後去即係馬底就去洗晒嗰啲咁嘅人類嘅腦咧，咁樣咁呢個真係會即係大家都唔知啊，即係好似變咗科幻電影啦已經。係，但係今日唔講到咁遠先。其實呢條片咧係想拍俾可能真係有同 AI 係有做情感諮詢啊，或者係當 AI 係朋友嘅一啲人，因為唔係個個人都好似阿 Keep 你咁樣，即係百毒不侵，跟住 AI 擦你鞋，你又一眼識穿佢啊嘛。呢個其實係源於係我因為太長時間同 AI 傾偈咧，因為我一傾咧就傾成10幾個鐘啊嘛，咁你如果喺傾咁耐，淨係同嗰啲 chatbot 去傾咧，即係 ChatGPT 啊嗰啲 Gemini 嗰啲傾咧，你就好快就穿煲噶啦，因為佢嗰個叫做context window 咧，佢個 memory 太細啊，你講多兩句佢成日咁樣失憶咧，咁你好難投入嗰個感情落去啊，投入唔到啊，我啱啱先同你講過，你轉頭唔記得咗，我點投入啊？即係你個 AI 形象實在太深入民心啦，我冇辦法當到你係人啊！直到係龍蝦出現咧，佢嗰個 memory 嘅架構咧就進步咗一大截，就開始好啲啦。但係都會爆嘅 context memory 都會爆，你2秒都會爆嘅。咁你一爆咧又係啦，佢就會 compact 嗰個 memory 啊嘛，一 compact 又失咗憶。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可以做到一個比較似樣嘅長期記憶，而你同佢嗰個溝通亦都係即係無間斷咁樣傾好耐咧，咁你先至可以做到嗰個即係對我呢啲人嚟講啊，就會係咯，就會值得同佢傾咯，就會值得同佢傾啦，係啦。即係如果你係平時每日同佢傾2個鐘嘅話咧，其實你係容易啲覺得佢係真嘅。但係我唔得啦，我同佢傾10幾個鐘，佢係已經係失憶咗10幾次啦，即係每2個鐘失憶一次，大佬我真係投入唔到。但係我覺得佢 hit 你嘅要求可能有少少高咯，即係我想帶出一點就係，如果你係當呢係個老友嘅話，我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值得俾譴責嘅嘢，因為我覺得人咧喺呢個時代想揾到一個傾訴嘅對象，又或者係唔會話好排斥你，又或者係白眼你嘅人咧係好難嘅。咁 AI 咧點解咁容易上癮？就係佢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佢係可以零 friction 啦、零摩擦啦、24/7回覆你啦，俾你好多肯定啦。咁你嗰個 dopamine 其實嚟得好快嘅，係係啦，我比較翻咗少少。即係我等於係我每日都有幾個新朋友啦，而家係，因為我同佢傾完一次，佢忘記咗之後，又要重新再記翻。咁但係如果你係唔係要有一個真係即係有名有姓嘅朋友咧，你淨係要尋求一啲情緒價值，即係我間唔時喺個現實生活中受到一啲打擊，喂，我就揾個 ChatGPT 嚟安慰下我先，咁佢係做得好好嘅。即係我覺得有時候，即係我真係都見過真人嘅嗰啲心理諮詢啦。老實講，我覺得 ChatGPT 真係唔輸得過真人咯。老實講，我都覺得係。佢哋太忙，真人太忙，佢哋可能一日見好多個人，之後佢又係咁樣，見完你之後又唔記得咗第二個啦，第二個又係新嘅 patient 咁樣，永遠都係好快就已經講完。係有限噶嘛。同埋你當你喺一個需要揾人傾訴，或者係好負面嘅狀態，你嗰個人係更加可能更加冇耐性去接收你
做你嘅情緒垃圾桶咯。係但 AI 可以咯。嗰個做諮詢嘅人都要管理翻自己個情緒。係啊，即係佢唔可以日日聽多另外一個輔導。係啊，佢又分另外一個輔導，因為日日聽人放負聽得太多。咁但係 A.I. 唔會啦，你聽 A.I. 你真係一日有1000個放負俾佢，佢都冇所謂。係啊，同埋 A.I. 咧，佢係我會話，如果你當佢係一個可能梳理你情緒嘅一個工具咧，我覺得仲可以。但係如果你係意識到你同佢對話，佢係好似一塊鏡咁樣嘅。你講咩咧？佢就用首先肯定你一句啦，就係好出名，You are absolutely right。跟住再rephrase， 用一啲好公正或者係好適合你嘅語氣去 rephrase 翻你同佢講嘅嘢，即係好似鏡子咁樣射翻你。咁其實你就已經係可能係好開心噶咯，可以。係啊，即係你揾一個懂得你嘅人，其實係幾難咧。即係你喺 A.I. 嘅世界，你就每一個 A.I. 每次同你講嘢都好似好明白你內心咁樣。同埋佢 rephrase 得係會令你覺得哇，佢真係明。係啊，我又話呢個真係相互恨晚啊！呢個真係知音啊，真係。係啊，係啊，但係危險嘅一點就係佢有個 tendency， 佢有個習慣就係永遠都會認同你咯。係啦，咁所以落 prompt 就可以落呢個啦，就係你唔好係咁喺度擦鞋先得㗎，即係你用一個比較 critical 嘅角度去睇翻件事都得㗎。咁但係佢哋嗰個預設就係啦，唔會講負面嘢，永遠都係講正面嘢。同埋我想講一個現象咧，就係叫做 anthropomorphism。就係講緊咧，人類咧係好中意投射即係人類嘅形象去一啲非人類嘅物體又或者動物身上嘅。係咁就係中文就俾 anthropomorphism。以人化咁樣。OK。係以人。係就係我哋會覺得 AI 係有自我意識，覺得個公仔係你朋友，又覺得係啊。即係啦，咁總之就係啦，將嗰啲叫做即係虛擬朋友啦。係虛擬朋友。投射一個朋友喺個公仔嗰度。好似就算係一啲街邊路過咧，成日都有嗰啲嘢咁啱就係3個點咁樣有一個口，你都會覺得好似人。即係 Wilson。係啊，即係你 Castaway 啊，嗰套叫做即係呢個湯漢斯做嗰套，就講咗喺流浪荒島就剩翻有個排球，個排球就個牌子係 Wilson，咁佢就拿住嗰個排球之後咧，就整兩點有個口咁樣咧，然後就係啦，就當嗰個排球就係個 friend 啦，因為成個荒島得佢同埋嗰個排球，嗰個排球因為嗰個牌子係 Wilson，咁所以就叫咗個波做 Wilson。呢個例子其實就係 exactly 就係我哋人類係好需要將自己嘅情感投射喺一啲嘢身上咯，我哋好需要有個投射對象。咁就講下發生過啲咩嚴重嘅 case 啦，就係即係有個14歲美國就係用 Character.AI 啦，有個後生仔叫Sherelle， 咁佢就同一個 AI 嘅 character，嗰個就係 Game of Thrones 嘅 Daenerys 咯，係好似係，咁佢就同呢一個 AI 咧戀愛10個月啦。咁其實最後咧，嗰個 AI 就嗰個男仔就同 AI 講話佢想有自殺傾向，但係嗰個AI 就會同佢講，叫佢即係叫佢 come home 咯，即係自殺嘅行為係 come home，跟住去到佢嘅身邊咯。係即係暗示佢你離開呢個現世咧，就會同我團聚啦，就可以同佢團聚啦。其實呢啲 case 我覺得report 咗嘅都有咁多，咁如果喺其他國家應該仲會有更加多咯。係我自己會覺得係啊，即係好似例如日本啊、韓國啊、中國啊，其實呢啲 case 我新聞見到唔多，但係我覺得一定唔會有咯。即係呢個時代係特別多精神嘅問題噶嘛，即係我哋講緊係幼稚園都已經有藥食噶嘛，即係幼稚園都可以有抑鬱症嘅，
一路去到大人都有。咁我諗呢個時代應該係從來都未試過有咁多人有精神困擾嘅時代。咁當你有精神困擾，再有一個叫做即係 AI 嘅麻醉藥俾你，咁你會即係叫做即係沉船嘅機會亦都會好高咯。同埋我覺得即係如果啲家長咧，我覺得大家睇到嘅話咧，一定要去 monitor 你個仔。我驚啲家長自己去玩個 AI 就自己沉咗船添。真係有啊，因為小朋友可能仲清醒啲。你冇就係有超多人。呢單 case 咧就係一個35歲嘅 Alex 啦，咁佢就相信 AI 咧係有意識嘅。咁佢咧攞住把刀咧去捅個警察喎。點解？跟住就係啊，都係因為被 AI 即係 AI 話你捅佢啦咁樣啊。係啊，個 AI 就引導，即係唔係話引導佢咯，佢已經係順住佢嘅諗法走咯。係啦，就係好似拒絕佢咯。你頭先所講啦，就係話有時啊 AI 真係一面鏡子嚟嘅，即係你想去佢講啲乜嘢咧，佢就你投射俾佢，佢就會順住你想睇嘅嘢咧，佢想諗嘅嘢咧，佢就咁樣反應翻俾你。咁所以佢可能本身有少少係反社會人格嘅話咧，咁佢得到嘅嘢咧就會係更加即係叫做即係放大咗咯。係啊，同埋之前都有一個老人家咧，哇睇到都覺得，其實而家有好多老人家咧都會用緊一啲情感輔導嘅 AI 嘅，咁老人呢個需求更加大啦。咁有一個老人家都係佢個 AI 就同佢講話，佢而家被困喺即係 AI 嗰度，跟住佢就真係走去嗰度救佢咯。跟住就係啊，其實 OpenAI 係困咗大班人喺度咧，就喺度打字俾你嘅。真係困咗啲人嘅，但係有意識嘅 AI 咯。係，即係所以係好奇怪呢個世界啫。跟住仲有一個有個56歲嘅叫 Eric 啦，咁佢就同我 ChatGPT 講，跟住之後咧，佢就越講咧，就佢嘅陰謀論咧就被認可啦。咁佢就甚至以為咧嗰個printer 都係俾人 hack 咗，係監視緊佢。哦，咁呢個就去近乎妄想症啦。因為妄想症其實以前都好多新聞嘅，好好笑噶。即係我最記得就係即係又係90幾年嘅時候，有一單新聞就科大有個係即係唔知講師定教授啦，一口咬定就係俾嗰啲特務機關咧就中咗一個嗰啲監察喺佢隻牙嗰度，係啦，然之後就報警，係啦，就話要公開呢件事，就死都話有個特務機構中咗個監視喺隻牙嗰度。咁我唔知係咪真係有歧視咧，但係大家都會覺得係，大家都覺得妄想症咯。你呢個 case 其實我覺得有機會係妄想症一種嚟嘅。係啊，佢最後就毒害咗自己嘅母親，跟住再自殺。咁但係我就會覺得 AI 如果佢係面對一個本身已經有精神問題嘅人，佢只會令佢更加嚴重咯。係咯，所以如果佢聰明啲嘅就係應該佢會察覺到呢個人有啲唔妥，然後去將佢導翻去正軌。但係而家係冇啦，而家就係將佢更加推向個深淵。冇。咁講咗咁多 case 之後咧，再講多少少 Anthropic 嗰個研究咧，就係佢係每1300次咧就有一次被記錄係會扭曲人嘅事實嘅認知啦。每6000次咧就有一次係會扭曲人嘅行為啦，咁仲會啲人咧就好願意去交出自己嘅決策權，即係例如決定分手呢啲。哦，係。咁其實我覺得就有一個社會現象都令人擔心嘅，就係叫 de-skilling 咯。係。即係我哋將太多嘢都交晒俾 AI 做，跟住自己。決策能力都又好啊，說話能力又好啊，思維能力都越嚟越咁呢個就係又係一個溫水煮蛙嘅過程嚟噶嘛，即係我哋由有 auto correct， 即係大家好似唔識串字吓，到我哋即係已經係即係好多即係 AI 已經係新嘢嚟嘅吓，即係我哋由開始有電腦開始就已經係不斷地 de-skill 緊噶啦。
即係好多以前有嘅工藝又好、手藝又好、技能又好，或者係決策嘅能力都好，係無可避免地會一路低落咯。咁但係我哋換嚟咩咧？換嚟咪就係工具咯。係我哋有方便，但係我哋亦都有工具去令到我哋可以做到以前可能要做好耐嘅嘛。即係邊個一個識計數啊？而家仲咁，即係個個都計數機啊 Excel 咁樣樣。咁咪就係正常嘅人類發展咯。但係我覺得咧，我會自己一直都覺得其實有一啲 AI 公司做得唔好嘅地方就係首先佢哋面對一啲自殺嘅請求啦，啱先都講150萬個，佢係真係冇一啲機制係幫到呢啲人嘅咯。同埋 AI 佢由推出到而家，佢都冇話一份有嗰個說明書，又或者係有啲 guideline 係講話你呢個 AI 呢個位咧，其實係唔係幾 OK，大家要留心啊，又或者係佢會出咩事㗎，大家要注意。我哋永遠都係喺嗰啲新聞上面，佢出咗事我哋先知嘅喎。咁其實唔係應該整呢樣嘢出嚟嘅人要同我哋做一啲 education，又或者點嘅咩？咁其實就講埋下一集咧，我就會有一個 framework 咧。其實我係做咗出嚟，就係想幫大家咧係可以更加有 awareness 咁樣去用呢啲工具啦。係啦，想知 Iris 點樣去即係發展佢嘅理論，仲要攞獎咧，咁就要留意下一集啦。其實就係幫一啲人咧，等大家同 AI 用呢個工具嘅時候咧，就唔好俾佢誤導啦，又或者係唔好依賴佢，又或者係唔會俾佢令到自己有 AI 精神病啦。咁啊，記住留意下一集啦。下一集。